如果我話首期款100萬起步，你就可以喺龍華買到一套咁樣嘅景觀，羊頹山嘅水庫同埋山景都可以睇到嘅大三房，而且精裝修現樓。你哋會唔會好中意呢？如果話只有300零萬出頭嘅預算，喺深圳邊嘅地方買樓係最着數嘅呢？今日帶各位咧過嚟龍華呢邊睇個盤啦。咁龍華咧係作為喺深圳中部嘅一個地區，有地鐵，而且咧亦都有高鐵，落香港都超級方便嘅。咁我哋咧呢個樓盤叫做深鐵龍景啊，旁邊呢邊咧就係港鐵天崇。咁以前咧好多香港人都買咗喺呢個樓盤呢邊，因為咧唔單止有地鐵口啦，學校、商場一應俱全嘅。今期呢個視頻，各位可以點翻個關注，因為呢個樓盤已經係一手嘅枕然樓，裝修嘅標準超過咗3000蚊一方，唔單止有中央空調，全屋嘅裝修真係好靚仔嘅。咁呢個小區目前已經係枕然樓㗎啦，咁整個小區花園已經全部做好，所有樓棟呢其實都係屬於超高層3梯5戶嘅，互不遮擋。咁其實我好中意呢個樓盤嘅就係因為呢個景觀嘅，外面有羊頹山啦，而且我哋依家睇緊嘅係101平嘅大三房，有個大嘅陽台。嗱，咁我哋依家睇緊嘅一套咧係西南向嘅，呢個客廳會比85嘅要大到好多，入門口嘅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咁整體嘅景觀嘅話，我哋唔差啦。咁每一個房間，咁起碼呢一套咧有101個房，所以嘅話佢房間會比較大，而且做咗3房2廳2衛嘅，衛生間唔會覺得話太細，亦都做咗乾濕分離。咁主臥室呢邊咧更加靚啦。咁旁邊呢一戶咧同樣係西南向睇羊頹山，85平方米嘅3房1衛嚟嘅。咁呢一套房咧真係開間會比101平嘅要細咗接近10公分啦，即係佢個寬度。咁入門口咧佢就同101平嘅係相反嘅廚房。咁我哋咧裏面做咗3隻房間同一個衛生間，呢邊就主臥室，預留咗有衣櫃噶啦。中間呢個房間咧就會有啲細，做唔到衣櫃嘅。咁我哋翻過嚟呢邊咧就最次臥室嘅，算為比較大啦，全屋中央空調。咁呢邊就屬於公衛嘅，咁都做咗3段式分離。呢一套咧就係111個平嘅4房大橫廳嘅設計。其實呢個房型咧比較好嘅，起碼咧有個咁大嘅客廳，冇乜嘅浪費空間。咁我哋入門口呢邊咧係帶咗一個房間作為一個客房喺呢度嘅。咁喺餐廳入嚟咧就有個大廚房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俾我哋放冰箱嘅。呢個廚房面積都 OK。咁餐廳呢個位置一拉咗窗簾，西南向嘅，依家嘅採光比較好嘅。咁呢度咧，佢主要咧係東南向同埋西南向嘅朝向啦。咁無論3房1衛定係3房2衛，同埋我哋依家111平嘅4房2廳2衛都有。咁西南向嘅咧，我哋睇羊頹山嘅景觀係視野面最好嘅一個。咁裏面咧，我哋有3房2衛喺呢邊呢個公衛，同埋1隻兒童房喺呢邊嘅。其實房間咧比較大，最緊要呢一批房啊，所有嘅房間我哋都好大嘅，唔會話擺唔落床或者做唔落衣櫃嗰種。咁呢一隻房間咧，相對會比較細少少。咁呢邊咧主臥，其實佢可以做到一個南北通嘅。咁呢邊咧做咗有衣櫃喺呢邊。咁同時咧，主臥嘅呢個位置其實都係睇山景嘅。咁我哋嘅廁所咧就喺主臥嘅入門口呢個方向，起碼咧佢唔會話對住床頭。咁我哋依家咧睇緊嘅呢一套咧係85平嘅開發商交樓標準嚟嘅。咁我哋入門口呢個咧係裝夾門指紋密碼鎖，同時咧入圍嘅鞋櫃係全部搞掂晒，而且最叻嗰個仲有個消毒鞋櫃喺呢邊，交付標準都會比較高。咁呢邊咧入門口左手邊係我哋嘅廚房。主要係睇東南向定係西南向，有左手邊嘅廚房，亦都有右手邊嘅廚房嘅。廚房3件套呢啲全部都有，而且咧唔會話封閉式嘅。廚房、房間、衛生間全部都有窗口。咁呢個咧係全屋都有中央空調啦，而且裝修好靚仔，包括我哋嘅電視、背景牆以及呢一啲隔音板全部都做好晒，包括我哋依家上牆呢啲嘅瓷磚。一整塊嘅裝修差唔多去到咗3000幾蚊一方。咁我哋陽台咧呢個位置係東南向嘅，東南向喺下午咧佢冇乜光線照入嚟，但係咧我哋呢個位置佢唔會話有遮擋。前面咧係屬於港鐵之前嗰一批嘅洋房小高層別墅，咁我哋咧亦都聽唔到有地鐵嘅噪音。咁我哋翻入嚟裏面
裏面呢邊咧，我哋做咗係3房1衛嘅，咁呢個係大嘅主臥室，所有嘅櫃，包括依家嘅電視背景牆啦，以及一啲夾板全部都做好晒嘅。咁窗口外面咧，景觀亦都非常唔錯。咁我哋中間呢個咧，其實房間會比較細，85嘅3房1衛，因為佢都唔係新規嘅戶型嚟㗎啦。衛生間做咗3段式分離嘅，都算為比較大啦，亦都使用嘅係智能馬桶。咁我哋呢邊嘅次臥就相對大少少，但係咧，如果話放個衣櫃咧，其實都有啲顯細嘅。